老細，斬料啊！係啊。trà tán冇問題，老闆。得啲梅茶整多兩包俾老闆。冇咁好飲啲啊，好飲嗰啲唔健康嘅，肯定唔好飲啫。唔好飲嘅嘢肯定健康啲。我幫佢飲茶㗎。啊，飲茶。隻燒火都咁靚啊！我隻手問你執好嘢，你把刀細咁。三餸飯多選擇嘛，係嘛？日日有選擇揀食喎。斬唔斬？斬係嘛？得，口叉燒。127，127啊！係127啊！127嚟啦！有跟餐飯，跟餐飯，餐飯一個，一個餐飯㗎啦。餐飯。餐一個，唉，點樣抵食？要少我擔，就我睇。定海神針都唔喺度啦，唔追你啊！